阿紅姐珠海嘅，我可唔可以連你？佢話呢一隻牌子嘅防曬霜好好用，佢唔單止防曬霜，係次泡亦都好用。嗱，冇錯，我上到30份，你哋而家要嘅咋咋林拍落去好唔好？阿紅姐係咪好好用？我冇呃你。係啊，我用咗成年啦。你用咗成年係咪好好用？我哋嘅防曬，你可以問下呢個紅姐，呢個我呢個防曬我都唔喺度啦。你幫我推薦下我哋嘅防曬得唔得？你話乜嘢？用咗1年幾啊？你用咗1年幾，你係咪覺得咧你嘅皮膚會好咗？用咗1年幾啊？我哋呢個防曬咧，只要你佢係 SP50+㗎。係啊，我又飲你嗰啲膠原蛋。你飲我嘅膠原蛋白係咪？係啊，又飲啲膠原蛋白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飲咗之後咧，你係咪會覺得你自己靚咗好多啊？你會慢慢靚嘅，唔係一下子靚嘅。吓？佢講乜嘢？冇皺紋嘅。佢話冇皺紋啊。哦，你等下，我等下覆你啊，可以嚇。你咁樣啦，我俾你睇睇，我除咗呢個好用咧，我哋呢個都好好用嘅，我哋呢個面霜都好好用嘅。我啱先咧就上咗30份。阿梁仔，你倒計時嚇，你而家倒計時，因為就嚟拍完嘅啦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查咗。買咗啦，我買咗啦。你查，我話俾你知，唔會令到你好失望。你睇下我，嗱，我查咗呢個，我查咗眼霜。然之後我再查一查我哋嘅防曬霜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哋嘅防曬霜連阿永哥啊、亮仔佢哋都用嘅，嗱，唔係啊，我買咗眼霜啦。呢個眼霜你可以當面霜用啊，因為佢好抵啊，49蚊夠3支，你睇下，嗱，你睇下靚唔靚？靚啊，係咪啊？查咗之後咧，查咗之後啊，我哋嘅防曬查咗之後咧，你好似冇查過咁樣嘅，嗱，我再查一支啊。因為佢帶咗有隔離嘅功效，跟住同埋咧仲有美白。我仲喺阿杏兒姐嗰度買咗嗰隻貴婦膏啊嘛，搽咗塊面係好滑嘅。你可以搽貴婦膏，可以搽防曬膏噶啦，你哋自己睇睇啊嗱。你搽咗貴婦之後再搽防曬都要搽㗎，因為貴婦膏佢係攞嚟你嗰個素顏霜咁樣嘅作用，但係你呢個知道啊，我知道啊，我塗咗而家我做綠化嘅，我搞綠化嘅，嗰塊面都唔會黑嘅。你要長期用咯，嗱，你睇下我隻手啦，我呢隻手同埋呢隻手有咩區別啊？嗱，我係小賢姐姐嘅，我搞綠化嘅，成日曬啊，佢都唔會黑㗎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所以我就係話俾你知，我哋好潤嘅，我哋呢支佢潤而不膩嚇，潤而不膩。你加埋呢個防曬，你睇下我呢個防曬靚唔靚？我呢個防曬咧係39蚊夠1支，你可以用個幾兩個月㗎啦。你用得到你就用，用得到你就用。你睇下嗱。你睇下，一年買4支啦，一年4季都搽嘅防曬霜啊。係啊，你有燈光你就搽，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佢係防水嘅啦，我話佢係防水嘅啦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啊，玩手機都搽㗎。你有汗，佢係防水嘅啦，我搽咗啦，睇唔睇得到？抵唔抵？你自己睇睇啊，你自己睇睇啊嗱。再買嗰隻噴霧咪得咯，買隻噴霧噴下嘅咯。唔係，我呢個噴霧咧，我係舒緩嘅，因為我敏敏肌嚟嘅。咁我呢個噴霧咧，你買咗幾次啦？係咪？所以幫我上個福袋，幫我上個福袋嚇。你買埋我呢個防曬霜啦，你加我同你講，你當係面霜嚟用，你都已經夠晒抵啊！我買咗啦，你剛才49蚊9 3支，我買咗啦。係冇錯，多謝晒你嚇，係好抵咧，係好抵咧。嗰個乜嘢嚇？嗰個乜嘢有冇庫存？嗰個防曬霜喎，你睇睇喎，佢好似庫存告急喎，靚仔。個防曬霜仲有4份啊！哦，防曬霜剩翻4份，如果你哋有需要嘅，自己點擊入去購買嚇。